過，我哋已經喺沙湖讀咗差唔多1年啦。仲記得喺開學嗰時，我有啲驚，唔知道邊個係我嘅朋友。但係我而家覺得學校好好玩啊！係啊，我就有機會上台做小司儀，同埋有機會喺台上同其他同學一齊協助老師帶領同學集隊。仲有，我哋可以同同學一齊興建課室添。我覺得而家我哋長大咗啦。學校仲有好多活動，我參加咗小提琴同埋合唱團。我見到沙湖哥哥姐姐都有才華同埋自信，我相信我哋都做到。最開心嘅就係老師同我哋一齊參加活動，仲會成日鼓勵我哋。好感恩可以喺沙湖度讀書，我好開心好滿足。老師愛我哋，同學同我玩，活動又多又好玩。約定你哋一齊喺沙湖見啊！